觀眾你哋好，今日咧就歡迎你收睇我哋呢個新節目，就係、關於一個大選嘅快訊。咁呢個節目咧，我哋就同大家會睇下因為仲有2個禮拜咧就係呢個大選啦。咁我哋咧就每日都會大家嚟討論下，究竟呢個大選咧有咩特別嘅地方咧，我哋係需要睇啦，同埋咧就有咩請到我哋嘅評論人咧同大家傾下嘅。咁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有文世昌啦，你好。咁亦都有另外一個主持咧就係梁國強Raymond。大家好。你好嚇。咁選舉咧就6月28號，今日咧就6月14號啦。咁仲有2個禮拜啫。咁呢2個禮拜咧就諗會係非常之緊張啊，梁國強係咪？而家咧由熱身去到白熱化啦，咁越嚟越精彩。嚇。咁而家個鋪咧，你有冇睇到最新嗰個鋪係點啊？應該就係34對30。34對33對18，係啦。就 SES 最新嘅鋪咧係保守黨34，咁自由黨係33，咁NDP 就18，嚇。Bloc Québécois就係11，嚇。咁今晚仲好特別喎，係咪？仲有多樣嘢睇喎。今晚咧就係全國嘅即係辯論咧，第一次咧就喺電視上出現啦。今晚咧就係法語。聽晚咧就係英語嘅，但係都有英文嘅即係傳譯嘅。即時嘅傳譯喺。如果大家係睇呢個即係主流嘅電視咧，如果睇英文嘅主流電視咧，佢就會即時有翻譯嘅。係咯，咁即係啱我哋節目之後咧就開始㗎啦，8點鐘嚇。咁嗱，不如而家嗰個鋪係咁樣情況啦。咁今晚嘅 debate 其實你覺得我哋應該睇啲乜嘢咧？我諗我用4個字形容咧，如果自由黨嚟講，可唔可以釜底抽薪咧？咁呢個咧就譬如話 NDP 可唔可以執死雞咧？咁保守黨咧就呢個就係佢哋呢個可唔可以有突破咧？今晚咧就係特別咧就係決定咗嗰個係咪有少數嘅執政嘅政府咧？今晚我諗係一個上半部咧可以咁講，聽晚咧亦都下半部嚟決定一個今次聯邦大選嘅誰勝誰負啦。咁文世昌，我想問下你啦。咁你估今晚辯論嗰幾位領袖咧，佢哋會用咩策略去盡量去爭取更多選民支持？因為有成40%嘅人話係都會睇重今晚個辯論㗎喎。你講得好啱，即係話呢次嘅辯論咧就同以前嘅辯論有啲唔同啦。以前辯論咧好多時咧我哋知道個結果嘅，即係個賽果，即係大家贏幾多輸幾多。咁今次真係幾唔同，今次可以講話係兩個，起碼我個人覺得咧。即係2個黨嘅實力都係不相伯仲，爭好少嘅1%。即係而家嚟講都好難講，即係用英文嚟講係 too close to call，即係話拉大家都係鋸拉鋸戰，或者我哋叫叮當馬頭，即係話兩方面咧，即係無論係馬田又好，或者甚至係哈珀都好咧，佢哋都唔能夠講話自己一定贏嘅，即係所以佢哋都要即係全力以赴，即係鹿死誰手都唔知。咁但係如果你問我佢哋兩個嘅策略點咧，我相信咧可能一個要攻一個要守都唔定。即係馬田咧應該要攻㗎啦，因為而家佢太長時間咧，就嗰個所謂嗰個氣勢係俾對方攞咗。即係用英文嚟講，佢哋通常叫做 momentum， 即係好緊要嘅。即係要贏開就贏啦。好似如果你兵敗咧，可能如山倒嘅。好似我哋睇下嗰個呢次我哋多倫多個市長選舉知啦嚇。如果係好似何伯麗咁一路輸啦，一路咁落咁響一聲落去。就跟住落㗎啦。係啊，咁 Miller 上一路咁上，咁 Harper 會唔會即係好似 Miller 咁上法咧？就而家可能咧，我哋就可能唔好咁早下個判斷啦，即係睇下佢嗰個選舉之前一啲，仲有2個禮拜嗰個所謂埋身戰啦，同埋呢2晚嘅辯論。嗱，呢2晚辯論咧，即係好多人覺得咧，就係佢重要嘅地方喺邊度咧？就係話有啲人咧就係到而家為止咧，我覺得都有10幾個% 嘅人咧係佢哋話自己未決定投邊個嘅。咁呢班人咧其實好緊要啦。仲有一啲人咧就係佢哋會轉嘅。即係話你唔好信晒嗰啲鋪啊，因為佢而家話俾你聽，佢係投緊，我支持呢個係保守黨，但佢可能咧佢到佢真係埋身嘅時候咧，佢話喂呢個黨我都好似未必咁清楚喎，起碼嗰個領袖我哋冇咁清楚啊，個黨又係一個新嘅組合體嚟嘅，咁究竟佢哋會唔會好似以前 PC 咁樣，就好似以前即係Alliance 咁樣，大家都唔知嘅喎。咁傳媒亦都唔生性啦，一路以嚟咧就以為咧馬田係贏緊嘅咁樣，即係變咗我哋令到我哋知得太少哈珀。咁你覺得馬田應該做啲乜嘢令到呢啲咁嘅人會係話我睇完呢個 debate 我都會選翻自由黨？應該着重啲咩咧？我諗佢喺策略上咧，佢應該 sell 自己最勁嘅嘢啦。佢而家能夠 sell 嘅其實好少嘅啫，佢 sell 自己我係好成功嘅財長，
嗱，我喺咁多年啊8、9年嚟咧，我一路都係一個所謂令到有個即係財政出現到健全嘅結果啦，即係又冇嗰個所謂嘅赤字啦。咁亦都理財方面咧都可以講話相當健康啦，相當健全啦。咁啊喺世界各地睇我哋嗰個所謂G8嘅一個我哋嘅經濟嘅 performance 好好啦。咁即係佢 sell 自己嘅 performance， 即係話佢自己咧，我係有個記錄嘅。你睇我記錄係正嘅。第二咧就係佢應該俾人感覺咧，我係一個decent guy嚟嘅，即係decent guy我哋可能正人君子咧，即係話以前嗰啲醜聞嗰啲唔關我事咁樣。佢如果做到一個咁嘅話，啲市民同埋嗰啲傳媒咧都能夠強化呢個人咧都係信得過嘅，靠得住嘅，有一定嘅所謂良好嘅記錄嘅，有個 track record。佢 sell 呢啲嘢就得啦，佢到而家都似乎 sell 唔到喎，你同唔同意？係啊，因為如果我想問文生咧，就係咧，而家有啲傳媒話咧，呢個我哋嘅馬田嘅總理咧，冇一種嘅霸氣，即係唔係一啲做領袖嘅條件。佢後期咧都好多，就算主流嘅傳媒都質疑佢究竟有冇呢種嘅做總理嘅條件。咁你覺得即係主流嘅傳媒咁講法有冇啱，有冇錯咧？做總理唔係一定要霸氣嘅，即係我覺得即係你譬如有啲人係霸氣，有啲人我覺得係霸道啦，好似譬如Chris Chan 就霸道啦嚇，甚至有啲情況而家我哋睇布殊都好霸道嘅，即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啱就一路即係勇往直前。但勇往直前你啱就好啫喎，你唔啱嘅時候就嗰個帶個我哋加拿大去邊個地方咧，咁我哋唔知。咁佢即係有馬田有馬田嘅好處就係佢好似比較溫柔敦厚啲，即係中國人講法係咪似乎佢係會比較上係信得過嘅，即係 uncle 咁上下。但我反轉嚟講，我聽到有啲人講咧話佢係介意油炸鬼喎，冇嚟火氣，冇嚟即係霸氣咧，只不過講得嚴重一啲，即係過分一啲。就話佢即係佢冇介意油炸鬼，即係根本就好腍啊！即係冇啲嘅俾人哋個印象就話佢一個 strong leader 一個。你呢個有一定道理嘅，尤其是佢碰着一個有朝氣嘅後生仔嘅，即係起碼我諗個 Harper 同佢都年齡都差一個 generation 啊。Harper 45歲啫。咁但係睇落去仲年輕過45歲咁滯嘅，即係如果講話而家潮流興呢啲新興嘅人咧，即係好似 Bill Clinton 啊、Tony Blair 啊，佢係似呢種喎。即係 Tony Blair 嗰啲後生嗰時，即係佢執政嗰時好後生㗎咋。但係而家哈馬反而增肥喎，佢特登養肥啲嘅樣。咁佢養肥啲嘅樣咧，就係即係增嗰個所謂 substance。即係啲人有時講話，我哋大家好中意講形象啦，即係形象設計、形象包裝，佢唔係纖體喎，佢而家係好似話增磅即係俾人覺得佢嗰隻有夠份量啲咯，即係重量級啲啊嘛，即係唔好俾人嘅感覺係好似羽毛咁輕咁唔得。咁但係佢個樣都係幾醒下嘅，即係同埋佢亦都佢出身咧，亦都係一啲比較即係用腦袋嘅人咧，佢即係一個經濟分析嘅專家。佢讀書人嚟嘅。讀書人嚟嘅，咁所以又有啲 intellectual content 咧，咁所以馬田亦都係讀書人嚟嘅喎，所以變咗Jack Layton 亦都係大學教授嚟嘅喎，咁所以再加埋仲有Duchamp 咧，亦都係一個幾謙君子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哋4個其實咧。論形象嚟講都係不相伯仲嘅，所以不過咧就我哋講話各花入各眼啦，即係你可能覺得佢介油炸鬼，人哋覺得佢夠老成持重、穩重啲、可靠啲，即係佢帶我哋去一個地方，我知道去邊度啊嘛。我介意油炸鬼，我形容馬田嘅，我唔係形容哈珀。我知你就形容馬田啊嘛，所以我哋覺得即係如果佢係代替咗個 Chris Chan 繼續即係做自由黨嘅嗰個首領，佢帶我哋去邊度，我哋好清楚嘅喎。但係 Harper 真係知得佢太少啊！你又冇覺得即係 Harper 唔知咩原因咧，令到係咪長時間咧？可能真係長時間嘅傳媒咧諗住自由黨贏緊啊，贏硬啊有啲人話，即係咁樣變咗冇人覺得佢會有取代嘅情況咧。其實我哋睇到 Harper 根本佢自從做咗黨領，佢嘅新聞都唔多嘅。冇錯啦，佢亦都有辦法盡量隱形㗎。我知道佢有時譬如佢唔想咁多人攞佢負面新聞。而家啲人去抄都抄得好少嘅，即係抄過佢嗰陣時係喺嗰啲學生嘅時候嗰啲 scrapbook 啊，或者佢女朋友點講佢啊咁樣，即係呢啲係唔夠嘅。同埋佢就雖然佢有寫個文章，但係啲文章亦都唔係引起好大爭論，亦都唔係話啲好標青嗰啲作家咁樣。我哋知道以前有啲作家咧，好似Trudeau啊咁樣，你知道好多嘢，甚至有啲其他嘅人咧，即係佢要長時間咧，你都知道佢過去嘅。即係啲關於佢嘅書好多，同埋關於佢文章好多，關於 Harper 嘅真係幾少啊！我又好中意搜集資料，我都搜集得好少。即係如果用廣東話講翻形容咧 Harper 咧，如果真係佢當選咗加拿大嘅總理咧，
就時勢做到呢個英雄出嚟嘅，就唔係佢自己做個時勢出嚟嘅。我就好唔希望係咁樣啦，呢個可以變成咗好似叫做 President 或者係 Prime Minister by default，即係話即係叫陰差陽錯，啲人因為驚即係呢個自由黨繼續咁樣好多醜聞咁纏身落去，或者佢哋憤怒啊，因為咧佢做咗呢單嘢出嚟啊，甚至將啲憤怒咧唔關佢事嘅都攬埋個份，好似安省嗰個財政嘅嗰個預算案啊本來咧就應承嘅嘢，後來咧就係所謂叫做出爾反爾，咁啊令到嗰個憤怒都入埋個數，即係有分開個名。我又覺得咁睇喎嗱。咁你話馬田就好似係我哋好熟悉咁樣，因為佢做咗咁耐 Finance Minister。咁但係其實哈珀嚟講，佢嗰個黨啦，佢有咁大嘅黨啦。其實我諗即係保守黨係一個幾大嘅黨，尤其是喺西邊嗰邊。咁佢係選出嚟嘅黨領嚟嘅。咁基本上我諗即係啲人佢哋自己黨裏邊啲人咧，都應該係對有啲認識先選到佢啦。唔係佢哋啲黨嘅黨員唔認識佢，唔係代表我哋唔係黨員認識佢啊嘛。佢個黨咁多人喎。哇！呢個亦都好難講㗎。佢以前嘅進度保守黨裏邊咧，仲有好多咧就係即係抗拒佢做呢個黨魁嘅。租卡唔係租卡。今日咧呢幾日咧，佢喺呢個以前嘅進步保守黨裏邊嘅基層嘅人士出到嚟咧，就係去鼓吹啲人咧投翻自由黨。佢話因為好似租卡上一次咁講，佢話咧。就馬田或者自由黨係一個即都唔係太爛嘅蘋果，即係呢個就佢嘅論據啦。即係如果你講緊好似 Manitoba 呢啲咁嘅地方咧，佢哋其實佢長時間佢哋係幾多人咧係支持嗰所謂叫民粹主義嘅。咁呢班人咧其實咧唔係代表晒全個加拿大，正如佢哋嘅領袖都唔可以話全部代表加拿大，所以佢咧好難咧打入呢個所謂叫做魁北克啊，或者甚至係大西洋省啊咁樣。咁如果你要選一個總理出嚟，個總理應該係一個全民嘅總理㗎嘛。即係如果佢哋只係一個偏面於某個地方，咁啱呢個即係所謂出現一個可能嘅所謂少數政府，即係兩方面都唔夠票做一個所謂大多數嘅政黨嘅時候咧，個情況就好似今次如果我哋睇個電視辯論咧就好難睇啦。即係話個電視辯論究竟係一次過嘅嘢啊，定係應該我哋有時間俾我哋深入啲睇咧？好奇怪咧，就好多時，譬如我哋就算我哋呢個多倫多嗰個市嘅辯論咧，好似都有70幾次咁多。咁而家呢度一次嘅啫喎，一次英文一次法文就冇嘅咯喎。咁所以想多啲知道佢哋兩個人嘅嘢，或者想知道嗰4個嘅領袖究竟係何方神聖咧？咁佢哋有啲深入啲嘅，譬如好似關於有啲我哋以前冇聽過嘅關於嗰啲即係經濟嘅議題啊，譬如點樣同美國即係經濟上可以即係整合啊？點樣能夠即係解決？如果假如出現一啲所謂嘅我哋叫做inflation 啊呢啲問題點解決啊？都冇人知道佢哋究竟有邊方面係深入啲去俾我哋睇到一啲即係經濟嘅議題。咁仲有啲咧就係話嗰個誠信問題咧，大家都係似乎喺度互相攻擊嘅啫。即係話馬田咧就可能接受咧就係話嗰個誠信咧就係因為你個黨無論係邊個人做都好，你應該係知情嘅。而家你話自己唔支持，我唔信你咁樣，所以變咗將對成個自由黨入晒數，咁所以變咗個馬田咧作為一個領袖咧出嚟辯論咧，佢喺方面咧就係吃虧嘅，即係佢係眾矢之的。再有一樣嘢咧就係關於嗰個所謂領袖要帶一個我哋加拿大嘅國民咧去一個咩方向咧？咁馬田就好清楚啦，但係佢呢啲情況冇人同佢深入去報導喎，佢亦都唔能夠講太多嘢。因為佢要講嘅嘢咧，可能大家都知道，佢真係好想講咧，就話我哋能夠俾多啲錢醫療能夠希望咧減少個輪候嗰個時間甚至最多講多2樣嘢，咁就要夠鐘㗎啦。咁所以變咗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講得好啱啊！會唔會哈珀咧係側膊咁啊？咁啊贏咗咧？側膊唔多國㗎，嗰陣時就選咗佢做總理。咁啊好弊喎！一個本來應該係選舉，應該係一個唔係淨係話 public anger。仲要講埋個 public interest 㗎嘛，即係大眾嘅利益嘅。呢個利益喺英文嚟講，可能2個意思，一個就話我哋對佢帶我哋多少利益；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大家對佢冇興趣嘅時候咧，佢就過咗關㗎咯喎。我哋一定要睇清楚呢個人係點樣，咁但係我哋夠唔夠料咧？所以我哋話咧就根本就係如果可以講啊，馬田又唔爭氣本來咧捉到鹿都唔識脫角咧，就佢唔爭氣啦。但係我又唔係咁睇喎，我覺得其實馬田。即
即係總括嚟講，我覺得佢上任以嚟咧，佢因為俾呢啲咁嘅醜聞困擾咧，根本佢表現咧係即係唔係話真係好好嘅喎。咁普通人嚟講對佢個印象都唔係咁好啦。咁加上保守黨又合併咗啦，雖然你話有部分人係反對咗佢，咁但係佢亦都當自己係一個即係全國性嘅 party。以前佢就話係西部啦，而家就係加埋你以前 PC 嘅喺Nova Scotia 啊嗰邊嗰啲咁嘅選票咧，佢哋都係一個全國性都有議席嘅黨嚟嘅。咁我覺得今次辯論咧，其實我哋根本基本上係睇，即係喺咁短時間咧，根本你可能睇到佢係有乜嘢特別嘅 platform 可以話得俾你聽，但係反而咧就係話佢哋表現出嚟個領導才能咧，我諗最緊要嘅係咪咧？領導才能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個我哋叫做形象嘅問題。即係其實領導才能應該係兩樣都有嘅，一個係一個形象問題，一個就內涵啦。內涵我哋或者可以叫 substance 啊，即係話你有冇功力啊，有冇功夫啊，你嗰個即係有冇一啲即係我哋信得過嘅所謂記錄啊，呢啲都係個內涵啦。同埋你嘅政綱究竟係咪我哋認同嘅咁樣？即係你作為 leader 咧，我哋會唔會你好似同我哋講嘢，我都好似知道你同佢講緊嘢咁樣。咁呢啲咧就所謂內涵嘅嘢咧，可能喺個 debate 裏邊咧，應該係我哋注意嘅。但好多時咧，我哋知道逢親呢啲咁嘅辯論咧，嗰啲會全部好中意話邊個贏咗啊，邊個輸咗咁樣。其實好似佢哋嘅技巧就決定一切咁樣，其實都幾危險嘅喎嚇。呢個我哋英文咪叫做 optics 咯，即係佢就決定咗今晚咧根本就呢兩晚嘅辯論咧，根本就係講 optics。如果你 optics 咧做得好咧，係會將個成個嘅選局咧就扭翻轉，好似以前點解 John Turner 本來辯論之前咧就領先成10個 percentage point 嘅，但到嬲尾咧剩翻40幾個議席、200幾個議席就俾咗去保守黨，就因為佢上電視就一句説話啫，就話啲 Mulroney 話你有 choice 你唔冇 choice。即係話你點解你有 choice 阿 Sir 咁，點解你唔用呢個 choice 咧阿 Sir 咁啊？兩個阿 Sir 咁佢 Sir 咗係啦。咁啊幾秒鐘㗎咋，咁啊冇咗。嗱咁我哋咁睇啦，講開兩個咁紅嘅領袖，咁另外嗰兩個點啊？做配角啊今晚？咁啊唔係喎，我就覺得兩個咧今次同以前都唔同。以前咧就真係做配角嘅，今次咧因為大家都係講緊咧，就唔單止係話兩方面咧係邊個贏同輸。仲有一樣嘢就係邊一個咧，可能係一個少數嘅執政黨要加個配角嘅，而呢個配角咧亦都可以今次係一個好關鍵性嘅角色嘅。即係譬如你假如你隨時會俾人拉攏。啊係啊，譬如你舉例嚟講，即係譬如 NDP 從來冇諗過自己有咁大嘅影響力嘅。咁今次 NDP 如果假如真係同呢個自由黨聯手執政嘅話咧，佢就會要求一啲嘢要做嘅。譬如話，如果你同我合作都得，但我有啲條件啊，即係話呢啲嘢我一定要優先處理嘅。好似佢哋講緊一個就係話改良嗰個選舉嘅制度，即係用一個叫做比例代表制，就唔係話 first past the post，即係有機會贏嘅時候咧，就唔會一啲人贏晒，而應該根據佢哋得票嘅記錄。呢個係 NDP 所推崇嘅。佢哋應該係一個民主啲嘅，即係譬如比例代表嘅就係有幾多個幾張票咧，應該咧就反映喺個議席度，就唔會即係輸就輸晒咁樣。另外一樣嘢，我相信佢哋亦都好緊張，就係嗰個對外嘅關係，尤其是對美國嘅關係咧，佢哋就好反對，即係而家聯邦政府咧嗰個所謂模棱兩可嘅睇法，就係參唔參加嗰個美國嗰個所謂叫做反恐missile defense， Okay. 就唔係淨係反恐，就係一個 missile defense，即係話嗰啲即係長遠嘅飛彈嗰個防禦系統。咁呢個好嘥錢嘅。同埋咧，佢哋亦都即係 NDP 好強調咧，就係佢話呢個計劃咧，長遠嚟講咧，根據某啲美國嘅情報咧，即係由2050年嘅時咧，佢哋係有一個所謂將個太空咧係武器化，即係變咗嗰個所謂飛彈嘅 Star War， 直情係好似列根所講嘅所謂星球大戰，即係嗰啲咁嘅，即係幾得人驚下嘅，即係長遠嚟講咧就唔係咁和平嘅，可能喺個太空都變成武器咁樣，咁所以呢啲嘢咧。阿林頓就好緊張嘅，咁即係如果你要我同我聯合執政咧，你就好擺明居馬呢啲嘢要反對啦咁樣。咁調翻轉頭亦都可能咧，阿杜石都可能有偈傾嘅喎，都可能佢為魁北克爭取多啲嘢，佢先同你合作嘅喎，嚇。可能贏到50+ 嘅議席嘅喎。嗱佢喺即係我哋講緊譬如今晚嗰個辯論咧，好多人話咧根本個辯論咧就唔係做俾全個國家睇嘅，就係做俾魁北克省睇嘅啫。因為呢個用法語辯論咧，佢係鞏固翻嗰個所謂嗰啲所謂法語人士
同埋嗰啲所謂叫做唔贊成嘅即係統一嘅人咧，佢哋希望能夠攞多啲議席，就能夠即係繼續喺度對嗰個維護佢嘅利益，就係能夠喺嗰個我哋叫國會山莊係咪？繼續佔據一個位置，而唔可以俾人哋邊緣化咁樣。咁其實佢都有一定嘅威嚴㗎。我就 NDP， 我想問翻阿 Thomas 啊，你覺唔覺得有一個咁樣嘅 scenario 就話咧，因為兩雄之爭咧，就變咗 NDP 後尾咧俾人哋即係 NDP 壯烈犧牲咧，即係俾人哋即係剖析局咧，即係因為咧佢到最後尾嗰個禮拜，如果啲人大勢睇見大勢已去嘅時候，為咗要一係咧就係保住翻自由黨嘅江山，一係咧就係支持呢個Progressive Party 嗰個即係突破，會唔會就係個唔好選 NDP 啦，咁啊放棄佢哋啦？會唔會咧？你呢個講法咧，我相信而家嚟講咧稍為早啲，但係我諗咧喺到即係嗰個民意仲清楚啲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你所講嗰個所謂策略性投票，即係話我哋唔想一個人當選嘅時候咧，我寧願犧牲下自己嘅票。就另一個咧，我冇咁憎嘅人，或者我比較接受嘅人當選，咁所以 NDP 嗰啲所謂 soft voters， 嗰啲比較軟性啲嘅，即係如果用嗰啲其他人講話淺綠啲嘅人啊，冇咁深綠嗰啲嘅咧，就可能會幫翻嗰個即係自由黨多啲，因為佢唔希望咧就係佢更加恐懼嘅人執政啊嘛，佢唔想見到即係嗰啲保守黨嘅人執政。但係我諗林頓今晚亦都好難做㗎，佢嘅做法一定要左右開弓。我估啊，我而家未睇到嘅辯論啦。我估佢兩邊都會攻擊嘅，即係一方面佢就認為咧，即係佢仲想為自己做勢㗎嘛，所以佢一定要話咧，就係話呢個自由黨咧做咗3屆咧，做成咁樣咧，我哋唔會信佢俾佢做第4屆㗎啦，唔想俾佢第4任執政。同一時間咧，佢亦都會覺得阿 Harper 嘅人咧係好 negative， 即係話佢要做一啲恐懼嘅嘢。喂，你選佢嘅時候，你唔知選咗去邊度㗎喎，即係話咁變咗佢嗰啲即係同佢近嘅人咧，你要攞到對方嘅票就冇㗎啦，因為我知道任何辯論都係你係鞏固你自己嘅擁躉，而係希望啲遊離票拉佢過嚟，咁呢個就辯論裏邊最緊要嘅地方。即係如果你話阿馬田今日有咩成績嘅話，佢就只能夠鞏固翻嗰啲，唔好流失咗個票，就走翻轉頭，或者甚至係本來去咗 NDP 嘅，你講到啱，就話你唔好選 NDP 啦，唔係今次連我哋都輸鬼埋啊咁樣，所以佢咧就會走翻嚟。咁所以佢要攞啲所謂箍票喎，即係箍翻啲自己嗰啲穩嘅票，同埋亦都係攞翻啲即係流失咗個票走翻嚟。咁所以呢個辯論咧可以講係好精彩嘅，即係大家都睇緊咧就話呢個辯論本身咧即係個影響其實幾大，因為唔係淨係我哋睇嘅人啊，仲有咧就係嗰啲報紙啊，同埋嗰啲所謂傳媒啊，嗰啲叫係噴敵啊，即係嗰啲叫專家啊喺度專係評論嗰啲專家咧，佢聽日可能要有啲嘢講㗎啦，後日仲多添。咁樣呢樣嘢本身咧，即係對我哋即係嗰個所謂即係一般嘅留心時事嘅又冇時間睇晒成個電視，或者甚至我哋冇機會睇到，即係要靠嗰啲所謂二手嘅人講咗啲嘢，我哋信佢。咁所以呢個電視辯論其實好關鍵。當然啦。咁你又覺得，如果今次嘅辯論嚟講咧，咁你估個結果咧會係你估係邊個贏咧？你估？嗱，我諗佢哋有一個 scenario 就可能咧就係4個都差唔多平均，即係佢所謂成個表現都好好。咁嘅時候咧，呢個結果會點咧？呢個結果就會互相咧就係叫即係用英文嚟講 neutralize， 即係話大家都即係變咗咧就係話冇一個人特別突出嘅。呢個以前都試過嘅，即係如果大家都咁好口才嘅，大家個風度都唔錯嘅。其實係㗎喎，佢哋個個都好口才。冇錯啊，佢個個都好口才，個個都有翻咁上下樣啊！即係亦都唔可以話某一個人咧係特別差嘅，咁所以變咗佢哋平均咧，可能俾佢印象咧各有各即係平均。咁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對阿 Harper 就最有利㗎，因為你頭先講話天時地利人和咧，咁佢 momentum 又喺度喎，咁佢又你知佢又係太少，佢又如果冇咁多負面嘅嘢，而家出唔到嚟咧，對佢嚟講佢係真係幾好㗎。咁所以只要唔輸個辯論已經得，唔需要輸就即係贏㗎啦。佢唔需要大勝㗎。馬田就唔同啦，馬田如果唔突出咧，佢唔跳出嚟嘅話咧，佢就輸㗎咯喎。即係佢好危險㗎。即係而家我哋講話依家時間太少啊，得2個禮拜。如果英文嚟講係好 dangerously close。佢要破釜沉舟。係啊，佢要破釜沉舟。你講得好啱。即係變咗佢而家嘅做法咧，就話即係就算你2個人一個嘅實力係相等，你如果淨係睇個勢咧，
你已經輸咗俾即係嗰個保守黨。但係如果你能夠帶出即係話咧，而家到最後臨門一腳，你都要諗過先好投票啊！即係你唔好嘥嗰張票啊，因為呢次係真正嘅一次好緊要嘅選擇嚟㗎，唔好錯啊！呢個 choice 好緊要啊！咁樣，如果呢個信息出到嚟咧，就有啲人會諗下啦。咁有可能真係會扭轉局勢都唔定㗎喎。即係呢兩個禮拜咧，其實真係好關鍵，好關鍵。我就反而咧就今晚如果有意外咧，就係、我諗加拿大嘅選民就睇Jack Layton 嘅表現，因為好多嘅報章都話佢咧根本係雙語嘅，即係唔係好似話淨係識講法文，好似 Harper 哦，好流利㗎佢。好流利。咁變咗咧就Quebec 長大㗎嘛。加上咧佢係一個大學教授嚟嘅，即係如果佢嘅表現今晚好咧，佢係一個影響，唔係話幫到喺 Quebec 嘅佢嘅選情，而係可以鞏固咗喺佢自己選區勝出嘅勝算咯。如果你問我咧，就係、我可以咁講，即係如果阿 Harper 同埋阿馬田咧，佢兩個個面咧換咗阿林頓咧已經贏緊㗎啦。是打一個能夠借佢個腦袋同埋借佢個樣咧，佢已經贏咗㗎啦。不過問題就係話你世界上嘅嘢冇咁完美嘅嗬。我諗咧係其實Jack Layton 咧最主要聽你咁講咧，就係話佢應該咧就係同馬田咧就合力砌低保守黨嘅哈柏。咁等到哈柏嗰個嗰啲嘅陰謀論嚟咧就係成低咗咧，咁嗰啲票就唔會話啲人話我唔投NDP 啦，我投 Liberal 啦。咁變咗佢兩個就穩定啲，咁就可以。如果你嗰個分析係啱咧，如果有兩次嘅英語辯論咧，你就會贏，你就會呢個講法咧就得嘅。佢可惜只有一次啊！如果一次嘅時候，林頓能夠做咩咧？林頓只能夠係兩面開弓嘅啫嘛，係嘛？即係兩邊都要攻擊，但係咧就要同一時間 sell 自己係個 positive 嘅。你選我啦，我係清純嘅，我係一個有希望嘅咁樣。而家我諗而家馬田咧亦都想咁做嘅，即係佢但係佢 sell 咗咁耐都 sell 唔到自己啊嘛 ，sell 唔到自己要嚇人啦。所以我諗佢今次嘅辯論咧都要兩樣嘢開弓嘅。一方面咧就係我哋叫做 fear， 即係 fear mongering 即係嚇人，等人哋唔認清楚佢嘅對手，即係呢個對手係唔係善男信女嚟嘅咁樣，佢一定要嚇人喎。同一時間咧，佢又要 sell 自己有希望嘅。你選我咧，我哋會帶你去一個更加美好嘅將來嘅加拿大咁樣。咁兩樣嘢能唔能夠咁理想咧？兩個手法有時會互相即係所謂叫做抵消咗嘅喎。係得。而家咧，而且而家個遊戲規則已經改變，所以 NDP 咧，我相信寸土必爭，因為佢贏得多咧，佢喺聯邦政府攞錢如果多，因為每一票都係一個抽盤。咁即係變咗，即係佢哋有咁嘅即係利益嘅衝突關係咧，佢哋唔會話就咁就拱手相讓佢哋嘅票或者佢哋嘅當選嘅人咧俾自由黨，因為對佢嚟講係冇利嘅。冇錯啦，就算杜石都係一樣啦，即係佢如果能夠話俾人聽，我而家嗰個即係嗰個一面倒嘅，即係喺我哋度。咁一面倒嘅時候都係好事嚟嘅喎，即係如果你喺個魁北克省裏邊咧，佢係佔大多數嘅議席咧，甚至而家咧就算對方咧嗰個落後程度落後都好緊要嘅，咁所以變喺咁情況之下，個討價還價能力高啲，即係變咗你作為一個即係魁北克人咧，喺魁北克省咧，將來同呢個即係聯邦政府所謂即係攞錢啊、咬手瓜啊各方面咧，都可能會即係多啲嘅，即係你每一個議席都係啲力量嚟㗎嘛。就算你唔能夠執好事啊，即係同美國嘅即係嘅政治好唔同，美國即係兩黨啊獨大嘅，所以加拿大而家比較啲細黨有個空間去向前行咧，呢個係一件好事。不過我哋講得好清楚咧，即係話呢個其實都幾值得強調一下，就話而家咧係一個嗰個辯論又好，或者甚至個選舉都好啦。其實如果我哋講兩個有機會贏嘅領袖咧，其實佢兩個嘅睇法其實唔同嘅，即係佢兩個嘅 outlook 係唔同。佢哋兩個嘅政綱亦都唔同，所以大家係有啲選擇嘅。不過問題啲人去唔去 border 去睇啊？即係話我就係嬲咗一個就係選第二個咁就唔得噶嘛嚇！即係你嬲咗阿甲咪選阿乙咁樣，其實你會唔會選錯人咧咁樣？即係我唔能夠呢個男朋友咁樣，我選第二個男朋友咁樣，唔係咁簡單噶嘛嚇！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咁豁達㗎嘛係嘛？咁所以就要 educate 下啲選民啦。我哋做呢啲節目都係想多啲人知道，唔好因為咧呢個係中國人我就選佢，唔係亦都唔係因為咧我哋某個黨咧就一個黨永遠都係即係支持到底。如果佢做得唔好，我哋亦都可以即係唔要佢。但係當我哋唔要佢嘅時候咧，要認清楚啲我哋嗰個所謂嘅另一選擇係咪一個更好嘅蘋果咧咁樣。
我哋根本嘅呢個節目嘅目的咧，就希望咧就係增加大家觀眾對呢個加拿大嘅政治嘅認識。所以我哋投票之前，如果我哋懂得去認識嘅每個政黨嘅好壞同埋點樣去揀咧，即係呢個我哋希望能夠喺呢個節目作出一啲少少嘅貢獻。係，我哋都希望咧，唔單止係淨係揀政黨咧，都可以揀下啲候選人嘅。即係有啲候選人，如果佢真係明顯地係因為優秀嘅，咁我哋都有時都唔好考慮佢黨得㗎。即係因為你每一個人咧都喺去到嗰個國會裏邊咧，都係有貢獻嘅，都可以利用佢個所謂即係長處咧，係能夠發揮為佢啲選民咧係嗰個利益啊，甚至佢哋嘅即係佢哋嘅全國性嘅一啲所謂我哋對嗰個國家嗰個比較深遠啲嘅睇法咧，即係眼光遠大啲嘅嗰啲人咧，我哋應該係支持佢嘅。係啊，我都覺得係，因為其實我哋都應該係有一啲人繼續去接力做喺呢個政壇度接力嘅，就唔係永遠都係嗰班人做嘢咁。好似今次嘅辯論咁，其實我哋見到今次嘅領袖辯論咧，就除咗有杜石之外，個個都係新嘅，係我哋係以前係未見過，你係喺個辯論喺個領袖辯論上面嘅。咁所以我諗今晚辯論咧都會應該係都會係有啲睇頭嘅。好有睇頭嘅，即係好大家落足眼力啦，睇清楚啲。即係唔好嘥咗嗰個機會，即係因為嗰個辯論嘅時間太少啊！即係你就算譬如美國嗰啲辯論咧，就算你而家係啊 Kerry 咧，起碼都要3個辯論先至會到最後即係選邊個啊！但係我哋加拿大咧，今次個原因就係話嗰啲傳媒咧就係梗係咁睇嘅，贏緊嗰啲人咧就唔想有辯論嘅，輸緊嗰啲人係想越多越好嘅。咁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就係話唔到你選擇啦，即係大家呢個決定咧都係已經即係佢叫做決定咗㗎啦。咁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話了解多啲嗰個辯論，同時咧就係跟住呢2個禮拜咧就係多啲留意我哋嘅節目啦。文生，我想問你，咁你自己個人覺得喺華人裏邊咧，你覺得即係據你自己嘅個人嘅經歷，佢會唔會佢哋我哋華人社會重視呢啲咁樣嘅領袖嘅辯論咧？過去嗰個咁多嘅選舉之中。我估咧就睇下你係個睇新聞嘅習慣啦。即係如果你有啲華人嚟到呢度耐咗啲咧，都應該咧係各類嘅報紙都睇啊，即係西人報紙又睇，華人報紙又睇啊，甚至咧就電視台都應該咧係即係英語嘅電視台都睇咧，就根本今晚咧就一定睇到㗎啦，因為呢個係聯播嘅，即係話尤其是聽晚嗰個咧就係嗰幾個。英語嗰幾個咧就 CBC、CTV 同埋 Global 咧都有人代表嘅，所以佢哋盡量做到咧就係話喺同一時間就等於美國嗰啲所謂 prime time 咁樣就同時播嘅，即係你留意新聞就一定睇到㗎啦。咁即係其實加拿大一個移民國家啦，咁咁多移民咧，咁即係移民嗰一票咧，其實都係好大力量嘅。我哋可以係揾啲時間傾下呢個問題，因為呢個問題好值得傾。即係有人講緊就話我哋而家尤其是多倫多咧個人數係好多係華裔嘅，咁華裔嘅票咧其實個個政黨都睇住佢，咁我哋有機會可以深入啲睇下呢個問題嘅。因為根本就係每次大選，如果即係移民嘅選票唔等於華人咧，同埋年青人嘅選票咧，根本呢2大嘅投選嘅人嘅群咧，係根本係影響個成個嗰個政局嘅。但係因為呢2個咁大嘅 group 咧，都唔發揮到佢哋影響力，所以因為佢哋嗰個投票意向係低嘅呢兩個。同埋你如果頭先講嗰個一個就係我哋叫 demographic 啦，即係以嗰個年齡嚟睇咧，其實亦都可以影響個選情。即係年青人如果多咗投票咧，就會有啲好似 NDP 啊，或者甚至綠黨啊，甚至啲獨立議員咧都有機會接到線。但同一時間咧，就譬如假如今次大家講緊個譬如墮胎問題嗰啲咧，又令到啲女性可能緊張啲。即係佢如果真係覺得呢個情況要出嚟投票嘅，以前唔投票都可能出嚟投票。咁由呢個亦都係女性票嘅影響。但係好可惜咧，就譬如講呢個老人家嘅票咧，即係啲人講話年紀大啲嘅票通常都係保守黨。但係有啲人講法就話，其實馬田都應該講多啲個所謂叫做老化嘅嗰個情況出現嘅時候咧，點樣照顧啲老人家嘅福利啊？點樣能夠有啲老人家能夠更加安享晚年啊？即係呢啲嘢其實佢出到嚟嘅話對佢有利，因為佢可以派錢啊嘛，即係佢係執政黨嚟㗎嘛。咁但係呢啲都做唔到嘅時候咧，就好可惜。咁而家變成咗咧就即係如果你分析嘅話咧，其實真正如果做得好嘅一個選舉咧，其實執政黨應該對呢啲唔同嘅族群咧，
全部都應該立晒先啱嘅。但係而家可惜咧，就即係而家用要 defend 自己，要守嘅唔係攻嘅。而家太遲咯，即係可能都即係仲有2個禮拜。都唔好話太遲嘅，因為我哋覺得即係逢親呢啲選舉咧，如果到而家為止仲係叫做未曾決定生死嘅時候咧，都仲有得玩嘅。即係呢個局咧未曾完嘅，仲有得可以睇落去。嚇，因為聽晚都有 debate， 今晚又有咁咧就其實 debate 已經開始咗㗎啦。咁或者今晚我哋嘅時間咧差唔多，咁啊今晚咧我哋嘅睇個 debate，聽日咧我哋仲再同大家傾下關於有咩特別嘅消息。多謝收睇。聽日7點半再見啦。嚇，拜拜。唔好離開我哋咯。